嘅，因為我哋冇一個真正嘅民主社會啦，而一直以嚟都係任由其他人去擺佈嘅。咁我會想覺醒返其他人，就係佢哋了解到其實統治者係嘅唔應該係一個人啦，而應該係所有嘅人民咯。所以我覺得本身人民係唔應該去害怕一個政府㗎嘛。平時現實生活都可能仲可以讓步啊，或者可能有其他嘅方法去解決。但係呢個小活動入邊，我覺得冇退縮嘅空間，所以就一定要企上嚟先。而我可能喺體力上或者有唔同能力嘅方面嘅其他我哋叫做示威者咧，就可以負責唔同嘅角色。最初港豬踏入去抗爭啦，我哋係先係和平去做一個抗爭，我哋係好和平咁表達我哋嘅訴求，而政府漠視，再加強力嘅打壓，先至引發到之後一啲相對激進嘅行為。其實一開始嘅時候，我同好多人都係一樣啦，都係5月尾嘅時候咧，就開始有一啲嘅大型嘅遊行，就主要都只係關注翻嗰一條嘅條例嘅啫，即係送中嘅惡法啦。咁其實去到6月9號、6月12號都係主要都係關注翻呢一條嘅條例嘅。咁但係我覺得係因為政府越嚟越大力嘅打壓啦，亦都後嚟咧就慢慢轉化去到呢一個嘅5大訴求。作為文宣組咧，就主要係可能設計下啲文宣啦，跟住可能就要印刷啦，同埋有呢啲嘅 stickers 啦。咁咧呢啲 stickers 其實而家咧就因為國安法立咗之後咧，其實呢啲就可能就已經係 illegal 㗎啦，係啦，就犯法㗎啦。對住可能係3年以上嘅即係監禁刑期咁樣。本身我印開嘅一間鋪頭咧，喺今日過咗國安法之後咧，佢就同我講話，佢即係唔好意思，以後都幫唔到我手去印呢一啲嘅即係有政治敏感題材嘅文宣啊，又或者係貼紙嘅。咁所以而家都可能好困難啦，如果要揾一啲嘅鋪頭，所以我哋而家就試下呢一間，睇下佢肯唔肯幫我哋印咁樣咯。因為我哋見到其實中共打壓言論自由就唔係即係今時今日嘅事啦，甚至乎你只係講一啲好普通嘅言論咧，佢都可以將你上綱上線嘅時候，嗰條政治嘅紅線係任佢去設定嘅。我印5張啦。咁咧就係我會覺得而家就係只有一種聲音啦，而嗰一種聲音就係政府嘅聲音啦。所以而家大家都覺得需要建立一個自己真正嘅主權國家咁樣。每一個人喺呢場運動入邊都有佢自己嘅角色嘅。最初港豬踏入去抗爭啦，呢一招咧係講緊喺愛丁堡廣場有個學生罷課嘅集會。嗰朝一早就開始好多嘅直播，已經播緊現場嘅情況，我都睇住，我都仲諗緊去與唔去。然後係見到現場突然落好大雨，但係啲學生全部都唔走，佢哋坐晒喺翻嗰個現場嗰度，無論落幾大雨，佢哋都唔走。我就會諗，其
其實係咪有啲嘢我都可以做到去 support 翻呢件事？喺現場我見到嘅係一個，我發覺係香港冇咗呢樣嘢20幾年啦。我哋一個叫做香港人互助嘅精神，呢樣嘢係由97回歸之後，呢樣嘢係慢慢喺香港唔見咗啊！ Good evening. The handover is done. The ceremonies and celebrations over. A century and a half of British rule in Hong Kong is simply history tonight. China is in charge now. 喺回歸之前，我哋呢一個香港人互助嘅精神係一直都發揮得好好。由97回歸之後，呢樣嘢慢慢就冇咗。直到我喺罷工嘅現場，我又見得返呢樣嘢。然後到可能到真係要出去開戰嘅時候，佢話俾我聽佢需要一啲嘅喺前線使用嘅一啲物資嘅時候，我亦都可以直接安排得到。直接同我哋講嘅時候，我可以安排得到經濟援助或者係飯券之類嘅。我哋係先係和平去做一個抗爭，我哋係好和平咁表達我哋嘅訴求。而政府漠視，再加強力嘅打壓，先至引發到之後一啲相對激進嘅行為。我眼裏面去睇呢啲係我哋係被逼㗎，即係唔通我俾人打？我還手係我唔啱。我哋而家爭取一個香港嘅，除咗一個本土嘅中港區隔，其實我哋想一個獨立嘅政體去保障翻我哋自己香港人，從而唔好再俾中共政府去打壓，去受到佢哋嘅威脅。我哋唔想將一啲犯人，或者一啲佢哋所謂覺得有犯事嘅人交上去中國大陸去審，因為我哋唔相信佢哋嘅法治，我唔相信佢哋嘅法制係可以保障到我哋香港人。我哋唔想有任何一個人無啦啦被消失。見過唔同喺現實上見到唔同嘅示威者頭破血流，有斷手有斷腳。有跪頸，唔同嘅事發生，咁而喺就算喺身體上冇受傷啦，咁有機會都會犯法，俾人秋後算賬。俾閉路電視、俾 CCTV 影到，俾警察影到，俾傳媒影到個樣，咁有機會會秋後算賬，有法律嘅風險。我覺得其實香港咁多年以來都係一個好和平嘅示威啦。咁但係我哋見到其實個香港政府其實唔係好理會我哋嘅訴求、我哋嘅睇法。咁慢慢由一個相對上和平嘅我叫示威啦，咁演變到去多少少衝突嘅時候，咁大家好自然有能力嘅就會企上前面去對抗警察啊，去對抗呢個政府。因為我個年紀有個體力，同埋我自己嘅思想，我覺得自己可以 ready， 咁所以就比較殘咗上前少少。咁樣咯，所以就係我會覺得自由係每一個人都有權利去行使佢哋自己嘅公民權利。大訴求。所以如果我哋想可能要改變個社會或者要社會進步嘅時候，就更加需要人民團結起嚟，然後用集體嘅智慧去推翻一個極權嘅政府，去建立翻自己應有嘅權利。我會覺得對於能唔能夠達至即係最終嘅目標，其實我會覺得唔係即係3年5年嘅事，甚至未必係我呢一世人可以完成到嘅事咯。咁但係我對於未來嘅即係年輕一代咧，都係充滿希望。
因為喺呢一個 moment 抗爭唔可以停落嚟，停落嚟就會令到唔同嘅國家覺得我哋香港人放棄咗。我哋放棄嘅話咧，人哋就已經唔會再插手落嚟，亦都唔會話再去有一個理由或者一個原因，我用挑戰去討伐中共。可能呢一年嘅運動，可能我都一開始我成日都會問自己：咦，遊行完啦，留低打完啦，有幾百人、幾十人俾人拉咗，俾警察打完，咁可能會覺得誒值唔值得留低啊？係咪真係要留低？係咪要承受咁大風險？而我哋係咪會爭取到我哋嘅嘢？可能會諗呢啲嘢。咁但係慢慢發覺，其實雖然我哋付出咗好多，不過我覺得我繼續要抗爭。而有冇希望咧？其實我覺得係要繼續做落去先知道。唔係一場好短嘅運動。我慢慢今次同自己講，喺歷史上其實一年其實或者幾個月，只一個超級短嘅時間。咁其實我哋要放長雙眼去睇下我哋要繼續去抗爭落去、抵抗落去，咁我哋先會有我哋嘅曙光去出現。